大家喺度聊天啫，你使咩咁認真啊？咁聊天就聊啊，老婆仲聊天。因為我身體幾好，早排俾個咁嘅撞一撞，咁啊第5日咧自己醫翻好自己啦。如果打嘅，我真係冇真功夫嘅。我係中粉，由冬至開始已經中意你，我唔忍心好白欺負你，佔你。呢個唔係中粉嚟噶，黑粉嚟噶，中意我老婆嘅黑粉嚟噶，捱了，斬噶啦。冇佢阿媽個臭佢真係。大家喺度聊天啫，你使咩咁認真啊？咁聊天就聊啊，老婆仲聊天，仆佢臭街。呢個黑粉嚟嘅，唔好睬佢。你收聲啦！黑粉咯，咪就話黑粉咯。人哋特登挑逗你撩你發火啊！你係咪想俾人搞到啊？我發火就係咁發火，咁賴咗我咪鬧。得啦，你以後你自力更生啦，我走啊！我即刻走，你再唔收聲，何軒。咁你應承嘅做咩？你把衰口好嘈啊！你同我走遠啲啊！真係越來越討厭你。咁你唔好睬嘅咪得咯，你唔睬嘅我用咩啦？你唔睬咪得咯。你係咪想人哋搞到嗰台啊？呢題唯一希望，我幫你做唔到咧，我搵唔到錢，我理你唔到噶。你真係要去得老人院噶。唉，我行開。同你申請政府嗰啲乜柒老人院啊吓。